各位諸位大家好啊！我係炒野猛人分探著名嘅5月25號星期日啊，香港賽馬會喺沙田有賽事啊，炒野猛人呢場4場2班14，咁我要咗7號米奇騎手威紀力，咁呢隻馬咧嚇跑來跑去都好令人失望啊！但係我炒野猛人認為呢隻馬咧係高班馬嚟嘅嚇，即一班嘅啊，個型好靚啊！咁我睇佢咧，今次咧就應該 win pay 㗎啦嚇，5場4班14，咁啊呢場我要咗6號嘉應晉升騎手潘頓，咁呢隻馬跑來跑去啊，都係咁上下啊，但係我認為呢隻馬係好馬嚟嘅嚇，咁啊預咗佢7場4班14，咁啊呢場我要咗3號鐵經拼搏騎手潘頓，呢隻馬就係啊，都係鐵馬嚟嘅啊，都 OK 嘅，呢隻馬狀態好靚啊，要咗佢9場3班1000，咁我要咗10號快靚王騎手艾少禮，呢隻馬嚟講咧就 OK 嘅嚇，咁啊輕咗啊21磅啊，咁我都要佢啊，呢隻馬真係好靚。11場3班14，咁我預咗10號天星騎手希威森，哇！呢隻馬啦應該贏啊，好靚真係啊！呢隻馬好標青，狀態又 fit， 毛又好柔潤，咁我預咗佢嚇，咁啊 win pay 一定要買佢嘅嚇，咁啊騎手啊希威森啊呢排呢個希威森咧嚇復活啊嚇，咁啊都拼搏嚇，咁啊好啦，炒野猛人咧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嚇，熱馬。拜拜。